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歡迎睇我頻道。咁如果大家咧個首期方面咧比較緊張少少嘅，可能真係得40萬到嘅咧，咁其實就新樓就未必一定買到啦。咁可能你就要諗翻啲舊啲嘅兩房啦，400尺左右，地點都靚㗎。呢度就係蔡意橋站。咁今日咧就睇兩個單位，睇下大家啱唔啱。月供第16,000蚊到。我哋開始睇個單位，咁啊兩房間隔嘅。咁其實喺我哋嘅右手邊咧，呢個位置咧係一個緊廚嚟嘅。不過戶主將佢變成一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呢個咁嘅改動咧，係令到間屋咧就非常之光猛，同埋增加個空間感嘅。咁你見到明火主食有窗啦，咁上邊有啲儲物櫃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微波爐、雪櫃、洗衣機。咁通通都全部有晒㗎啦。咁都好分明嘅。咁呢個客廳方面咧，我哋睇翻啦。咁呢度做咗一排櫃，我哋做一個同廚房同客廳、飯廳嘅分隔啦。咁有窗嘅。咁大廈方面咧就做咗維修㗎啦。咁你見到咧嗱，呢度可以放下電視櫃啦。你見到呢個位置個客廳咧都係非常之夠寬敞嘅。而且景觀方面咧，個東北方咧望到好遠咧，嗰邊就係天水圍啦、深圳嘅。咁其實成日都係講緊㗎。喺大興區入邊咧，無論卓爾居又好，乜嘢都好，咁其實個個都係想望翻個球場景啦。咁而對面咧，大家見到係大興村啦，咁嗰度咧就係一個輕鐵站啦。咁飯台咧，可能就會擠迫少少，可能就係擺呢個位置。咁你大家見到個牆身方面咧，可能都要有啲修葺下。咁主人房方面咧，我覺得就係最靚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佢個擺床方面咧，可能有少少唔同。其實可以打直咁樣擺咧，咁變成可以3邊落床。咁呢個用埋個窗台啦，做埋一啲櫃啦。咁你見到間屋係好光猛，係好舒服嘅。你見到。咁呢個位置佢又做咗個衣櫃嘅。另一間房啦。咁大家睇到另一間房咧，咁其實就都係市正嘅。但係我諗都係2米左右啦。咁啊景觀方面咧，就望翻對面嘅卓爾居啦，結埋個泳池添。咁你睇埋個浴室，浴室改咗做趟門啦，咁空間感咧就多翻少少，冇咁擠迫啦。大興花園447尺兩房，右手邊有一個緊廚、洗衣機、明火，有爐具啦、儲物櫃。呢個位置就雪櫃啦。咁L 型嘅廳，好分明嘅。呢個位置係擺電視啊、梳化咁。咁我哋睇下啲房先。呢個主人房，角窗。呢度望到少少嘅球場景。大興花園咧，大家要明白到一樣嘢，佢有1、2期，咁又有翠林花園啊，又有康德花園包圍住，咁所以景觀方面咧就會狹窄啲嘅。咁呢個第2間房，咁都係樓景比較多啲。咁呢個位置就浴室啦。你見到個浴室咧係非常之寬敞，係咪？大家比較一下，剛剛睇嘅翠林花園啦，呢個係比較寬敞啲嘅，但係房就比較細啲。咁其實呢兩個戶型咧，我覺得係最靚嘅，即係大興花園嘅447啊，翠林花園嘅429咧，我覺得就實用性非常之強，比起其他嘅戶型咧係相對係好好多嘅，比較優勝好多嘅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